整日式照燒團腩片，即係 teriyaki 嘅 pork belly， 一大嚿五花腩，呢度大約500 gram 度啦。另外要薑、蒜頭、葱、sake、味淋同埋呢一個日式醬油。要嘅材料主要係咁多。首先就搞咗個 pork belly 先啦，呢個五花腩炆嘅呢就要留翻塊皮咁，但係呢一個呢係會煎啊咁樣，所以呢塊皮就唔要噶啦。起皮之後就厚切，好似咁厚就差不多啦，大約呢度接近係1cm 到一件啦，厚厚啲有啲咬口，太薄咧就唔掂嘅，好似咁樣就 OK 啦，切晒啦，咁跟住就揾水洗佢啦，洗乾淨佢啦。洗幾轉都唔拘嘅，洗乾淨之後就揾啲 kitchen paper 逐件抹翻乾佢，好簡單啫，落少少鹽、少少黑胡椒去醃一醃佢，搞掂就可以將佢擺埋一邊啦，預備其他嘢。葱分兩部分，青色嘅切葱花，第二個餸用嘅，我就淨係要啲葱白嘅啫，葱白切段。另外就需要一條大葱。大葱又係分兩部分，粗嗰部分個框嗰度呢，白色嘅部分呢，搣咗外邊啲衣佢唔要，跟住就切開一段段，大約咁長一段就 OK 噶啦。綠色嗰部分盡量切碎佢，切到有咁碎得咁碎。大葱搞掂，一粒蒜頭磨啲蒜蓉。揾塊錫紙鋪喺我嘅磨上邊，蒜頭首先搣咗衣，然之後就將佢磨到變蒜蓉，用咁嘅方法咧就會攞到好乾淨嘅蒜蓉啦。跟住磨啲薑蓉，同樣嘅方法啦。呢度磨咗好多下，煮呢個餸我只會用呢度嘅1/3度嘅啫。預備個 teriyaki 嘅 sauce 照燒汁，日本豉油2湯羹，味淋都係2湯羹。sake 日本青酒都係2湯羹到，砂糖4茶羹，清水4湯羹，將個醬汁攪一攪勻佢。跟住過落去個火度燒熱佢，落咗粒蒜蓉落去，跟住大約落1茶羹到嘅薑蓉，將啲葱白擺埋落去，中慢火煮滾個汁佢，一路煮結佢，試一試味睇下夠唔夠甜啊，夠唔夠鹹啊咁樣，自己調節下啦。如果覺得係想甜啲，咪加啲糖咯；想鹹啲，咪加啲豉油啦。咁煮得咁上下咧，就將啲葱白撈翻走佢啦。
一路咁煮，大約都係煮4-5分鐘到啦，煮到個汁結結地咁就 OK 噶啦。呢個 teriyaki 照燒汁就擺埋一邊先，稍後用。開個油鑊，將啲團腩片，即係嗰啲五花腩片啊，放落去煎啦。唔好太猛火，中慢火煎香佢。唔使咁快反佢個噃，煎到咁上下，咪輕輕揭起望一望咯，靚仔啦，咁就可以反佢噶啦。嗱，煎到咁樣就好靚仔啦，咁啊跟住就反佢啦。當兩邊都煎到咁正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將嗰啲大葱嘅葱段放落去啦。太早落過咧，大葱嘅葱段就可能會燶啊，咁所以呢啲肉就煎得咁上下，先至落啲葱段落去煎。呢個動作咧都需要有心機，慢慢煎㗎。煎到香噴噴，啲肉一熟咧，就可以將頭先嘅醬汁、照燒汁淋翻落去啦。再煮一煮佢，等啲汁完全包密晒啲豬腩片。亦都煮到啲汁 caramelize 咗咧，咁就可以熄火噶啦。臨上台前灑啲大葱葱花上面，一個好正嘅居酒屋食物啊！拜拜。